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呢一段片咧，就想同大家講一個進階嘅 sentence structure，就係 inversion 呢個倒裝句啦。咁咧，呢一段片咧都係會分開三個部分啦。咁去講一講倒裝句點樣用啦。咁其實倒裝句咧喺寫作或者一啲正式嘅場合咧，你都會用得到嘅。咁其實你學識咗佢咧，可以令你嘅英文啦更加之高級啦，更加之自然咁樣嘅。咁其實咩係倒裝句咧？其實倒裝句嘅意思咧係即係叫你去調換咗個主語嘅次序啦，去將個句子入邊嘅重點去轉移嘅。咁其實第一款嘅倒裝句咧，大家都應該有用開噶，就係做呢個問句嗰陣時啦，會用到嘅。咁其實喺疑問句入邊啦，你正常嘅語序啦，應該係話 You know what I mean 啊。咁其實如果你當成轉成疑問句嗰陣時候咧，你就會變咗倒裝咗佢嘅，咁就會變成 Do you know what I mean 啊？咁其實咧，你見到一樣嘢就係你會將個助動詞啦，個 do 啦，去變咗出嚟，然之後擺喺主語嘅前面啦，就會形成咗一個倒裝句啦。即係譬如你見到問句呢個係一個好嘅例子啦，就係個重點係要抽個助動詞出嚟咯，係啦。即係你會，如果你用現在式嘅話，就會有個 do 啦；過去式嘅話會係 did 啦。咁如果你話用 have 嘅話，就會有個 have 或者 has 啦，即係 perfect tense 嘅話，present perfect tense 嘅話。咁啊，再睇一個例子啦，關於疑問句嘅都係，譬如就話 You have finished your homework 啦。咁其實變成疑問句咧，你都係會將個助動詞啦，就係會用個 have 抽翻出嚟啦，就係 Have you finished your homework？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倒裝句嚟㗎啦。OK，咁啊，問句呢度可能問題不大啦。咁我哋咧就下一段片咧去繼續講講一啲更加之進階、更加之難嘅一啲倒裝句啦。咁我哋下一段片再見。